上次同你講送阿媽去老人院嗰件事諗成點啊？我唔會送我阿媽去老人院㗎，佢住唔慣。住唔慣，揾間好啲咁咪得咯。我阿媽年紀咁大，你仲想叫佢去老人院？你係咪人嚟㗎？我咩唔係人啊？你成日睇佢唔得㗎。我阿媽年紀都咁大，你仲話送佢去養老院，你係咪想逼死佢啊？咁你經常去睇佢咪得咯？你唔記得咗上次你送佢去養老院之後佢喊啊？我都未見過我阿媽喊啊！咁大個仔，你係咪人嚟㗎？喺屋企你有時間照顧佢咩？唔係因為你我使辭咗份工喺度照顧佢？有個嘈乜嘢啊？阿媽，佢話送你入老人院啊！我唔去啊！唔想你入，係佢話死都要送你入老人院。你叫我去，我要跳海噶啦！你聽唔聽到啊？喂，阿嫂，你又嘈乜嘢啊？你咁大聲嘈親我媽㗎？佢要送阿媽去老人院啊，點得啊？佢而家啲環境好好㗎，你哋唔好咁敏感啦。咁小事都嘈，你請個上門護工咪得咯。係啦，當屋企嘅老人家開始需要長期照顧嘅時候，的確係會帶嚟家人好多嘅矛盾嘅。送佢去老人院又唔捨得，自己照顧又可能做唔到嘢，咁所以呢，一個上門嘅照顧員呢喺呢度非常之重要。一嚟可以提供到俾長者有專業嘅照顧，二嚟呢又可以俾長者喺自己熟悉嘅環境繼續安心咁樣去安老，即時可以解決到好多家庭嘅矛盾問題，咁令到大家嘅關係呢慢慢冇再咁緊張。大家唔知會唔會考慮呢個安老嘅方法？小紅書